同你講啊，你唔使同我講呢句，我知你想講嘅。唔使講咁多嘢。呢期咧，女神係我嘅。呢期我啊，呢期係我得先。係啊，黃文韜今日嘅呢個表現，似乎真係對女神一定要追到手喎。都唔係叫做追嘅，即係叫做關心啦。用你個溫暖融化佢。係咯，你啲冷氣咁勁係咪先？你點解大家？我都攝到入中間啦，已經。當我開門嗰陣時，睇到我嘅對手係嘟嘟咧，係幾開心㗎。新對手，新對手。當門一開，我見到，咦，嗰個係溫思婷嗰時候，我真係百感交集。佢係一個喺咪王入邊算係俾我最多壓力嘅一個選手，俾我壓力會令到我更加興奮咯。我覺得會幫助我發揮。正所謂越強越強啊嘛。那麼性感啊！棋逢敵手嘅兩個人早已經超越咗對戰嘅局限，取而代之嘅係覓得知音嘅喜悅，同係歌唱實力不足嘅人。第一組首先要演唱嘅係杜啟峰帶嚟《破曉》。唔該晒杜啟峰，跟住有請佢嘅對手溫思婷為大家演唱《小城大事》。加拿大唱區嘅杜啟峰啦，同埋新加坡唱區嘅溫思婷啊嚇，思婷今日換話，係啊，哇，仲要係啲，仲要係啲，你個文韜哥哥咧？我終於唔使同佢 PK 嘅。你係咪好開心咧？所以係啊，好開心啊！思婷，我想問你啦，嗱，即係你話唔使同阿文韜 PK 咧，就即係好開心啊嚇！但係其實我覺得咧，因為連續幾場咧同佢企喺同一個舞台度，咁今期唔見咗佢咧，其實你個心有冇少少失落嘅咧？之前咧因為我嚟到呢度咧，第一個識嘅 partner 咧係佢，咁樣咧前面兩場咧都定啲，係咁頭先我喺出場之前咧，佢都俾到我好多鼓勵嘅。阿燈草就話咧，女神，我哋同文韜一齊為你加油。
咁另外一位就話啦，喂，杜啟峰都唱得好好嘅，同女神 PK 咧就好似咧更加有存在感啊！點解咁多人都當阿思婷係女神？我聽到你哋嗰啲選手咧，個個都話喺我心入邊咧，温思婷唔單止係一個靚女，佢有內在美，而且把聲又靚，識唱歌，我好佩服佢。所以佢喺我心入邊都係一個女神。兩個都係唱情歌，但係阿思婷嘅感情比較投入一啲。阿啟峰都係好有感情，但係我嫌阿啟峰今日呢個氣聲啊，唔知係咪你今日成日想用氣嗰個聲咧，係好嘥氣嘅咁。你係咗先至去唱嗰個歌啦，變咗如果兩個都係唱得好，如果今日俾我覺得個感情方面啊，唔係唱得好唔好，感情方面咧就阿思婷拿捏得好一啲。思婷啊，阿文濤未出場嘅，有啲咩祝福加油打氣嘅説話送俾佢？我哋一齊加油，希望咧係同佢一齊唱到最尾嘅。你有冇聽咗頭先嗰句係點講？最尾啊，唱到最尾。我哋一齊，冇錯加油。唔通同你一齊加油咩？阿伯咁都踩親你咩？咁你係似阿伯喎，你中意似阿伯咪就阿伯。所以話咧，做評委真係唔容易啊！又要俾人話阿伯，跟住嗰個觀眾又話你頭都白埋啦，星航哥辛苦你啊！注意身體啊！最近食翻啲補嘢啊，燉翻啲人參啊。做咪王呢個節目唔容易。唔容易啊！好啦，第一組杜啟峰、温思婷，我哋會逐個邀請我哋嘅星級評論員進行投票。我之所以將呢10票投俾嗰個人，係因為我更加想見多另外一個人一面。你乞人憎㗎咋？呢10票我都未講完，你就話我乞人憎。可能我講咗出嚟之後，你覺得我仲乞人憎。呢10票我投俾杜啟峰。思婷。好。你要嘅嘢我唔要。其實所有現場觀眾都誤會咗嘅，真正拍緊拖嘅咧，唔係台上，係我隔離。你終於知道我個頭係邊個要求我，即係成咁啊！得啦，我已經講咗啦。你下邊睇嘅。我用技術嘅角度嚟睇咧，雖然阿啟峰咧今日用戲嘅角度把握得好好多，但係咧作為一個完整嘅演出咧，阿思婷嘅高潮位咧又多過你好多，又做得好過你好多，所以思婷。温思婷10票，暫時嘅票數係温思婷20票，杜啟峰10票，領先嘅係温思婷。但係千祈唔好忘記，更多嘅票數係集中喺現場嘅300位大眾評審你哋嘅手上。各位大眾評審，請投票。票數最高嘅將會直接晉級全球8強。本輪嘅賽果，杜啟峰167票，温思婷146票，所以今晚第一位率先晉級全球8強嘅係杜啟峰。佢嚟自加拿大唱區。第2組葉風華、黃文濤。之前講過話最想 PK 嘅係佢，好想同 rap 嘅一啲嘢去合作去玩嘅。我徒弟雖然我年紀係最細，但係佢哋都要同我合體。佢幾順口喎。係我跟住你呢一段仔，我改少少，跟住 rap 俾你聽下。葉風華都唔係好靚仔，但係我又想同你 rap， 但係你都要做我徒弟。我知道我年紀比你大，但係你都想同我合體。一向行抒情慢歌路線嘅黃文濤遇到 hip hop 小子葉風華，我哋都以為風格天淵之別嘅兩個人會不知所措，其實佢哋兩個早已經躍躍欲試，激動到不得了。
更加係對自己充滿咗信心。我自己覺得應該我比較有把握，因為我覺得我會比佢會更加好嘅咁感染到全場嘅觀眾啦。揀同佢 PK 一定會贏，因為我唱嘅係慢歌，咁風格係唔同嘅，咁可以感染到現場觀眾嘅就係我嘅聲音。話雖如此，但係兩個人喺私底下卻係絲毫唔敢鬆懈咁努力練習。忘記你雙手有資格舉起，外人嘅眼光冇需要逃避，世界冇人可以將你睇死，睇下你自己有冇選擇自欺，先至受爆了，重新揾返自己。脫離天堂鳥嘅葉風華就好似撥開烏雲嘅太陽，光芒自現；而唔使同自己女神 PK 嘅黃文韜，卻係卸低咗心理包袱。第二組首先要演唱嘅係黃文韜，為大家帶嚟《我說過要你快樂》。我說過要你快樂，讓我擔當失戀的主角。原諒我，原諒我，求原諒我。讓我擔當失戀的主角，改寫了劇情，無言地漂泊。我說過要你快樂，讓我擔當失戀的主角，改寫了劇情，無言地漂泊。唔該晒黃文韜，跟住落嚟有請佢嘅對手葉風華為大家演唱《爆了》。爆
呢兩個係一上嚟就係嗰個戰鬥格噶咯。你兩個嗰個裝束完全係令到呢個舞台好唔協調啊！即完全冇體諒下話，喂大家即一 pair 咁上嚟，不如好唔好大家一 set 啲啊冇咁啊！完全一上嚟兩個格 PK 嘛，撞到砰砰聲啊！所以咪要火星撞地球咯。咁另外特別講葉風華你就唔單止同阿文滔撞啊，你自己都撞到砰砰聲咧，可唔可以少翻一兩隻色？咁我覺得會好啲咯。而家你好似攞咗阿嫲嗰支披肩攝咗入去咁，啊！你會俾人着啦，幾廿歲着到咁，呢幾廿歲着到咁有型做乜鬼啫？真係。我都話佢暗戀我㗎啦，又唔認。我早就知啦，呢啲唔叫暗戀，呢啲係明溝嚟嘅。睇得出啦，呢啲明溝嚟㗎啦已經。唔係你好有自己嘅 style， 真係唔好改變，你好有前途。你真係一個性格歌手嚟嘅，我覺得咧你要 keep 住發揮呢樣嘢咧。阿文滔都好想做㗎，但係佢冇你咁自然啊，所以佢要用技巧嚟做啊，都 OK 㗎。你俾佢多少時間咧，佢一定會做到一套灑出一套好靚嘅拳。但係你咧就一生出嚟咧，就係咁㗎啦。講翻文滔，因為兩首歌其實風格咧係即係唔同嘅，咁但係關鍵就係佢嗰首歌辣得着係唱嘅，你唱呢首歌都辣得着，起碼辣得着我。呢首歌唱俾邊個聽？人哋阿文滔唱俾邊個聽關你咩事啫？人哋唱俾阿媽聽。唔係，我係想了解下佢心裏邊諗住邊個可以將呢首歌唱得咁動情。你八卦啦。咁你答唔答我啊？唱俾阿媽聽。耶！啱啱上一輪咧，温思婷咧就喺大家面前咧祝福過你嘅，有啲咩祝福嘅説話送翻俾阿思婷？希望喺你比賽裏邊可以行到最後，無論邊個冠軍、亞軍、季軍或者再之後嘅名次，希望一齊進步，一齊為你嘅夢想加油。嗱，現場有位朋友就講啦，佢話腳踏風火輪，你係咪哪吒啊？真係爆料啦！另外一個係西瓜就話啦，風華一直很努力，我覺得佢咧一日喺度進步緊嘅，你覺得係咪咧？其實我一直都覺得對自己好有自信嘅。其實只要唔係 PK 天堂鳥，我覺得對邊個壓力都唔會好大。你 rap 得係好好，但係唱咧都係差啲嘅啫。之前我都係好想知道佢係 rap 㗎嘛，跟住我好想咧有機會向佢學習。學咗未？學緊啲，學咗幾日。哦，係啦，學咗幾日咧應該有 D 㗎啦，咁不如 show D 出嚟啦，好嘛？今日嚟到咪王爭霸，偏偏遇着個葉風華，睇個樣啊真係麻麻，但係 rap 嘅時候真係誇啦啦啦。今日真係要拜佢，拜佢為師一齊 rap 爆佢。咪好得意嘅，人哋 rap 咧通常係4個巴或者8個巴，呢啲係6個巴嘅，特登陰咗佢一下嘅。我話你唱6個巴就好啦。你都夠衰㗎，阿科個下係。其實咧講到語言天賦方面咧，文滔咧係好勁下嘅。佢其實係亞洲電視嘅一位節目主持人。佢做主持人之前咧，夢想係成為一位有實力嘅受歡迎嘅歌手嘅。咁啊，所以佢係參加咗亞洲電視嘅星光大道。係。哦。當其時係喺九龍灣展貿星光比賽完咗之後，第一次開嘅演唱會，當其時好興奮、好緊張、好難忘。嗯。咁但係比完賽之後，以為可以唱歌，但係原來喺電視台裏邊唔係淨係唱歌，有好多工作俾你安排，你要去做主持，咁逼住你要去做一啲你唔擅長嘅嘢，譬如你錄嘢嘅時候。我可能習慣講話啊，呢度潛水有幾多米嘅深度喎，咁樣跟住俾人話 cut NG， 跟住你唔知咩事。哦，原來香港唔係講米啊，講米啊。咁跟住仲有好多嘅 NG， 跟住有啲同事可能會笑你啊，話我未試過我幾間燈係用到冇電都未拍完㗎。跟住你睇完之後覺得自己係咪好冇用，做唔到一啲即係正常嘅嘢咧？我係最有資格講文滔嘅人，因為當時我係佢嘅評判。嗯。係咪？係，今日都係。係，阿文滔，你除咗講唔開心嘅嘢，我話俾你聽，鬧你嘅人咧係唔俾機會你，係唔會鬧你嘅。其實文滔你已經做咗一個傳奇，
你要記得當時嘅演唱會係幾個鐘頭就賣晒飛嘅。文濤對你嚟講，向你呢一生，你已經係成功咗嘅。啱。咁啊，講翻啦，今次阿文濤咧嚟參加我哋呢個比賽啦。亞洲電視有好多嘅藝員啦，亦都有啲祝福嘅説話送俾佢嘅。開心聽見你話入咗咪王爭霸。文濤，你係得嘅，絕對難唔到你啊，黃文濤。勇往直前，一定得。咁希望大家都要支持黃文濤，唱好啲，香港為你加油！再次俾掌聲兩位啦，兩位都需要我哋鼓勵嘅。OK， 馬上要進行投票。首先要進行投票嘅就係我哋3位星級評論員。葉風華，葉風華10票。我係咁睇嘅，即係我覺得如果你約咗個女仔咧，咁你作為一個男仔咧，你係應該自己先去嗰個地方去等佢先，咁樣會有風度啲嘅。黃文濤，整體嚟講，比較吸引嘅演出係阿風華嘅，所以你係俾風華嘅。葉風華，葉風華20票，黃文濤10票。星級評論員已經投票結束，暫時領先嘅會係葉風華，跟住落嚟嘅時間將會交俾現場嘅300位大眾評審，請投票。投票結束，勝出嘅係黃文濤164票，而葉風華係153票，兩人相差11票。第2隻全球8強嘅金咪屬於黃文濤。星航哥，佢真係可以喺下場等女神啊！葉風華繼續努力，第2 round 爭取出線。多謝晒兩位，多謝晒。風華要繼續努力啦，下一 round 見，下一 round 見。